大家好，我叫 Alex。我今日想講關於一個我覺得多人諗，但係我好少喺 YouTube 上面聽到人哋講嘅話題，就係透過拍拖學語言。呢個話題有啲複雜，所以我首先會講3個我覺得係比較有用嘅 tips。跟住講完之後，我會再講我自己透過拍拖學語言嘅經驗。咁喺呢條片入面，我會當學緊中文嘅西方人係我嘅例子，因為我自己嘅經驗就係咁樣噶嘛。但係我覺得呢啲 tips for 學緊任何語言嘅人都可以係 relevant 嘅。你嘅男女朋友永遠都唔會做你嘅老師，佢唔會 actively 咁樣教你中文。我成日識到啲學緊中文嘅，就係學緊中文但係仲係 beginner 嘅怪佬朋友。佢哋多咗一個 local 嘅女朋友之後，就 expect 個女朋友會教佢哋中文，或者經常用中文同佢哋傾偈。我會同佢講 Come on，你覺得佢真係會教你咩？就算係你哋拍拖嘅頭幾個禮拜裏面，佢願意一試試用中文答呢啲問題嘅話，你覺得佢真係會 keep 住咩？梗係唔會啦，因為好唔方便啊嘛。如果你哋兩個都知，你哋係任何時候可以轉講英文，跟住好順利溝通嘅話，佢 keep 住用中文同你傾得咁辛苦做咩咧？唔會啊嘛，同埋好大可能佢自己都好中意同你講英文練習啊嘛。第二個 tips 咧，就係如果你嘅中文仲講得一般般嘅話，跟住你想揾一個人同你一齊練習，可以係 romantic relationship，其實正常朋友都好。你應該試下揾一個唔識講英文或者英文講得唔好嘅人，因為如果兩個人嘅水平都係差唔多，即係譬如話你嘅中文係 B1，跟住佢嘅英文都係 B1嘅話，跟住你哋兩個都想練習，有時會有一種好似係語言鬥爭咁樣嘅感覺。你同佢講中文，佢同你講英文，睇下邊個讓步先。咁有啲人可以 keep 住一個今日講英文，聽日講中文咁樣嘅 arrangement，但係我覺得係比較少。跟住喺呢個時候，你真係可以 feel 到做英文母語人嘅困難，因為好多人會覺得做英文母語嘅人好好啊，因為無論你去邊度都會有人聽得明你嘅母語啊嘛。咁呢樣嘢真係好，但係凡事都有兩面啊嘛。唔好就係世界上有好多人學緊英文，同埋因為 traditionally speaking 英文母語人好難得去學其他語言嘅話，大家會 expect 你哋應該講英文，令到其他人同你講佢哋嘅母語，未必係咁容易。我之前都試過扮唔識講英文嘅俄羅斯人。因為好多人見到你嘅時候就會見到一個 free walking English lesson 係嘛？咁我唔係怪佢哋，我都明白。但係我相信好多睇緊呢條片嘅 English native speaker 都經歷過呢樣嘢。咁第3個 tips 咧，就係你要好好記住，頭幾次見面就會決定之後係講咩語言。個頭幾次係個關鍵時間，因為你哋 establish 咗之間係講咩語言之後，就好難改個習慣。我覺得好多人應該都經歷過呢樣嘢，係嘛？舉個例子，我嘅媽媽係德國人，我係日本德國人，佢係德國出世，德國長大，但係由細到大，佢從來都冇同我講德文。跟住我自己19歲嘅時候開始學，跟住而家都講得唔錯。但係我哋之間講嘅語言仲係英文，因為由細到大都有呢個習慣啊嘛，好難改。所以你識到啲新嘅人嘅時候，你要好好記住呢樣嘢。喺我其中一條之前嘅片入面，我都講過，我第一次同一個完全唔識講英文嘅香港人坐埋一齊，就係一個 first date 啊嘛。佢一個英文都唔識講，所以我有啲嘢表達唔到，或者聽明佢講咩嘅時候，我真係好無奈，冇辦法，淨係可以拎我嘅電話出嚟，可以 Google Translate 做翻譯。雖然呢個 date 過得好尷尬，比較辛苦，
我翻屋企嘅時候真係好開心，因為我當時都知呢個係一個好大嘅轉折點。我下次咁樣挑戰自己講2-3個鐘嘅中文嘅時候，一定會順利啲，跟住下次會更加好咁樣，越嚟越好。因為我都已經做過啊嘛，所以我當時都知我要繼續咁樣挑戰自己。但係我嗰陣時係 HKBU 留學，我識嘅人一係其他外國人，一係英文講得超級流利嘅香港同學。所以我同好多人一樣，又開始用 Tinder 識啲新嘅人。我記得我 match 咗一個女仔叫做 Jennifer，跟住我哋一齊出咗街。我當時唔係特登揾緊一個女朋友，只係咁樣發生咗啫。跟住佢係完全唔識講英文。我哋見面嘅時候，就全日個成日都會喺一齊嘅，可能租咗10點見面，跟住夜晚8-9點先至會翻開。喺呢個情況底下，我真係要逼自己講，逼自己聽。我有啲嘢唔知點樣講嘅時候，我真係要揾其他講法表達我想表達嘅意思。同埋我冇咗嗰種 fear 嗰種恐懼感，就係當我唔知點樣講嘅時候，佢就會失去耐心，跟住轉講英文，冇咗嗰種壓力。喺呢個情況底下，我嘅中文水平真係有突飛猛進嘅進步。當然，我唔係話你一定要揾一個男女朋友先至可以學到，你揾一個 close 嘅 friend 應該都得。我又唔係話你應該淨係為學習而拍拖咁樣。咁我覺得 as long as you're honest about it 就冇問題啦，都正常啊嘛。所以如果你咁啱喺嗰個國家，你可以試下同啲唔識講英文嘅人一齊出街睇下有冇火花。咁就差唔多噶啦。如果你中意呢條片嘅話，咁就俾個 like 我或者 subscribe。好，咁下次再見。